幾好食喎，唔差喎，哇！啱啊，以後你咁拍啦，好靚仔喎，溫大啲口，都勁易清衣城二期兩個，哇！好啊，排幫忙笑啊！食到呢間上船買咗啊，有個糯米糍啊，因為買咗個芒果糯米糍同埋呢個榴蓮糯米糍，咁而家即刻試俾大家睇啊！嗱聲，好即刻開俾大家睇啦！香港青衣城二期兩個芒果糯米糍，一個25蚊嘅，咁即刻試食俾大家睇睇啦！咁啊，我試先。為幫忙送食咗一啖啦，哇！啱啊，以後你咁拍啦，好靚仔喎，溫大啲口，都皮有啲厚，芒果比較試會知，但係我咁我試一啖先，哇，幾好食喎，唔差喎，啲皮腍腍地，25蚊喎，嗰時有啲貴添，但係都唔係話。即係都貴一定唔係話平㗎啦，但係幾好食咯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咁啊呢個小食25蚊咧，我俾味道8分啦，價錢7分啦。快點見小食1分鐘睇完一條片，非常快。忘記咗呢間嘢叫上船喎，咁啊冇收業配啊，順食完分享俾大家睇睇，我都好支持我，多謝。